Himnas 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拖地。拖地咁叻仔啊！咦，你去邊度啊？呢度。邊度嚟㗎？哦，洗手間都要拖。OK， 跟住咧，小心喎！你嗰支柄好長喎，嗰個柄，唔好整跌啲嘢喎。嚇？儲物室，嗯。我要3個你要抹呢度。抹後邊，好黑喎！你唔驚啊？好啦，拜拜。OK 啦。OK， 好，open。You try here. 去邊度抹啊？而家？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係啊，小心啊！小心啊！一撞到台啊！一個一個階磚咁樣抹嚇，識唔識啊？一個一個階磚抹。個櫃唔使抹㗎，抹埋呢邊，抹埋呢個廳啦，客廳。再見。你頭先呢度咪抹咗咯？呢度你唔記得咗啊？你抹咗啦。頭先你抹咗啦呢度，街邊有濕。又有濕咩？抹埋個走廊啊 ，corridor 嗰度啊。乖仔啦，抹地啦。哎呀，呢度濕，哦，好啦。哇！你個姿勢好靚喎，軒軒。Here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哇！喂，小心啲啊！係咪抹乾淨啊？添啦，轉間弟弟個弟弟未起身喎，你要靜啲喎，你入去抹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我拍到呢度啦 ，say goodbye 先啦 ，Himnas。拜拜。望近啲再望下 Himnas 個樣先 ，Himnas 而家3歲零10個月，好啦 ，say goodbye 啦。拜拜。OK， 乖仔啦，拜拜。